你有冇諗過？你而家日日喺度慳吃儉用，呢樣唔捨得食，嗰樣唔捨得買，一心諗住留返嗰幾百萬，甚至嗰層樓俾仔女。其實你唔係喺度愛佢哋，而係親手幫佢哋買緊一張通往廢人之路嘅單程飛。講得再難聽嗰啲，你留嘅錢越多，係咪？反而越係喺度買兇拍人，引誘緊你親生仔女喺心入面默默祈禱，你快啲斷氣，好等佢哋可以早日繼承你嗰副身家，填補佢哋自己嘅無能。聽落好似好扎心，好唔近人情，但呢個世界最殘酷嘅真相，往往就係咁。如果你唔想臨老先嚟後悔，如果你想喺呢個利益至上嘅社會入面，做一個優雅招積又清醒嘅長輩，記得先訂閱我哋呢個頻道透視人生。我哋呢度唔賣假溫情，只拆解人性嘅底層邏輯。訂閱咗，保證你晚年唔會活得似個乞衣坐低斟杯靚酒。我慢慢同你拆解呢個話題，好多人避忌，親戚聚會唔敢講，食飯傾偈唔敢提，個個都扮晒嘢，話仔女自有仔女福，傻佬，邊個唔知仔女有仔女福？問題係你留低嗰筆錢，究竟係佢哋嘅福定係佢哋嘅債？你以為自己係慈父慈母，實際上你係一個溫柔嘅劊子手，用一疊疊銀紙逐張逐張咁閹割緊佢哋嘅生存本能。我見過太多呢種案例，有個老友打拼咗大半世，儲低幾層樓喺手，個仔一出世就同佢講：第日呢啲都係你㗎。你知唔知呢句話有幾毒？佢個仔而家30幾歲，做份萬零蚊嘅文職，日日返工等收工，上司叫佢 OT， 佢擘大眼講大話。我阿爸話：我唔使咁搏。聽完呢句嘢，你係應該喊定係應該笑？你留低嘅唔係保障，係一條鎖鏈。佢個靈魂早就死咗喺你嗰句第日都係你㗎。入面剩低嘅只係一副等繼承嘅軀殼。呢種人，你叫佢點樣出去同人爭？點樣喺呢個獅子山下嘅競技場生存？香港地寸金尺土，個個都話樓價貴，上車難。但你有冇諗過，就係因為你哋呢啲咁愛仔女嘅父母，一手造成咗今日嘅局面。你哋唔捨得食，唔捨得着，連去茶餐廳嗌多杯凍飲都嫌貴，為嘅就係儲多個泵，等個仔第日供樓輕鬆啲。結果呢，你個仔由細到大睇住你咁委屈自己，佢潛意識學到嘅嘢係咩？就係人生唔使努力嘅，捱多幾年阿爸阿媽死咗，我咪發達咯。你話呢種教育同喂佢食慢性毒藥有咩分別？唔通你以為骨氣呢樣嘢係天生嘅？錯晒，骨氣係餓出嚟㗎。一個人身無分文，但又想食餐好嘅，着件靚衫，佢自然會諗辦法揾錢搏上位。呢種由底層打拼出嚟嘅狠勁，你先至會敬畏生命，先至會珍惜手上每毫子。你而家一泥水掟過去，話阿仔慢慢使佢連餓係咩滋味都唔知，佢點會有骨氣？佢點會知1蚊係要用汗水換返嚟？你留俾佢嘅錢越多，佢嘅腰骨就越軟。到有一日，你兩腳一伸，佢攞住你嗰幾百萬，你以為佢會感謝你？傻啦，佢只會嫌點解得咁少？點解你唔埋多幾年，揾多啲先死？呢個就係人性最現實、最核突嘅一面。你唔好怪我講得直至現實，仲難聽過我講。香港地呢種啃老嘅風氣已經蔓延到一個恐怖嘅地步。你行出街，求其捉個後生仔問10個有9個半嘅終極夢想都係等屋企層樓。佢哋嘅人生規劃就係等等阿爸阿媽老，等阿爸阿媽病，等阿爸阿媽。你話呢種算唔算係另一種形式嘅謀殺？佢哋可能自己都唔覺，但潛意識入面嗰種等繼承嘅心態就係喺度倒數緊你嘅死期。再講得深入啲，你留低嘅錢好多時唔係家庭嘅潤滑劑，而係一部碎肉機。
我見證過無數兄弟姊妹，平時感情好到不得了，一等到阿爸阿媽走咗，為咗爭層樓，爭個單位反晒面，甚至對簿公堂，你生前慳返嚟嗰幾百萬，就係買起你家族和諧嘅最後一筆交易。你以為你留低嘅係愛，你留低嘅係一個計時炸彈。你走咗之後，佢哋唔會掛住你，只會掛住你嗰個戶口號碼。你嘅葬禮對佢哋嚟講，可能只係一場資產分配嘅前哨戰。你話呢個世界仲有冇公理？我話你知，唯一嘅公理就係你點對自己世界就點對你。你對自己孤寒到死，乜都唔享受，一味淨係識得咬，世界就回報你一個悲哀嘅晚年，同一班等你死嘅仔女。但如果你肯對自己好，將啲錢使喺自己身上，食好啲，玩好啲，見識多啲，你嘅眼界開咗，氣場強咗，你根本唔會再在意仔女點樣睇你，因為你嘅快樂唔使靠佢哋施捨，你仲會成為一個有型有品味嘅長輩，仔女反而會尊敬你，因為你活出咗人生嘅高度。你以為孤寒係貶義詞？喺我嘅字典入面，對仔女孤寒係最高嘅智慧。你唔俾錢佢，逼佢出去捱世界，等佢知道一蚊難倒英雄漢，佢先至會生出智慧，生出人性。你唔俾層樓佢，佢先至會諗辦法去租、去供、去建立自己嘅王國。你斷咗佢嘅後路，就係送俾佢最好嘅禮物，一條有尊嚴嘅生路。相反，你對自己慷慨，唔好再委屈自己，過嗰種鹹魚白菜嘅生活。你係用行動話俾個世界知，你嘅人生仲有價值，你仲未玩夠。我有個朋友就係睇通咗呢點，佢60歲嗰年將層自住樓加，按咗拎嚿錢同老婆環遊世界。親戚個個話佢傻，話佢唔留返啲嘢俾個仔，佢淨係笑笑口，話我留俾個仔最大嘅遺產就係一個識得享受人生嘅老豆。結果呢，佢個仔本來都係等繼承嘅心態，一聽阿爸按咗層樓，即刻醒覺，知道再等落去連條毛都冇，的起心肝去創業。而家搞到有聲有色，兩父子關係仲好過以前，因為唔再係嗰種施捨與等待嘅畸形關係，而係兩個獨立個體之間嘅欣賞。呢個故事話俾你知，錢呢家嘢留喺自己手，你係主人留俾仔女，你同佢都變咗奴隸。你係咪想臨老先嚟後悔？後悔自己食又唔敢食，玩又唔敢玩，清死用多咗會蝕底，後悔自己活咗大半世，原來淨係為咗做一個普通人肉提款機算罷啦。人生短短幾十年，你唔係嚟受苦噶，你係嚟體驗噶。你諗下，當你七老八十坐喺公園長人，望住自己用一世青春換嚟嗰本銀行簿，但手又震牙又甩，乜都享受唔到，嗰種空虛同後悔係用幾多個零都填補唔到。所以醒下啦，由今日開始，將留錢呢個念頭調出你個腦海。你而家要做嘅係諗下點樣是善待自己，點樣將手上嘅資源變成快樂嘅經歷。你去學畫畫又好，去旅行又好，甚至淨係日日去中屋記斬嚿靚叉燒，飲杯靚酒都好過。你將啲錢鎖喺夾萬，等第日變成一堆遺產稅。你要明白，你嘅存在本身已經係仔女最大嘅資產。你活得精彩，活得招積，就係話俾佢哋聽，人生有無限可能。你對自己好，就係教佢哋尊重生命。呢種身教遠遠貴重過你糊口過。幾個逗號好，你話留錢害死仔女。我哋尋晚拆咗一半，今晚走過三巡氣氛，啱啱好，我同你傾下更深嗰陣人性。你以為我淨係講緊仔女嘅問題？傻佬，我講緊你嘅尊嚴。你而家行出街，望下嗰啲七老八十嘅阿伯阿婆，邊個最意氣風發？邊個最招積？唔係嗰啲住公屋戶口得幾千蚊嘅，
而係嗰啲手揸幾層樓收租，每個月使20萬出街食飯買名牌嘅。你唔好同我講乜嘢錢財身外物，呢句說話係窮人用嚟自我安慰，有錢佬用嚟呃你㗎。現實就係錢喺你手，你就係大佬；錢過咗仔女手，你就係老人甲。我見過一個真實個案，慘過粵語長篇。有個伯父後生做運輸，搏到盡，儲低2層唐樓。佢一心諗住，反正都係佢哋㗎啦。60歲嗰年，好型咁叫齊3個仔女返屋企，當住全家人面將層樓轉晒名。佢以為自己好偉大，仔女會感動到喊，會從此對佢千依百順。結果呢，轉名嗰日係佢人生最後一日做一家之主。之後嗰幾年，3個仔女各自有各自嘅算盤。大仔想賣樓套現，二女想出租收租，細仔乜都話事。但其實最貪心，每逢過時過節，佢老人家想話事去邊度食飯，冇人理佢。想攞個錢使要問仔女攞家用，個個都話阿爸，你使唔使咁大使啊？佢由以前嘅皇帝變咗做乞衣。佢同我講，我而家先知，我親手將自己條鎖匙交俾人鎖住咗自己。你話呢種晚年係你想要嘅嘢？唔通你真係以為你生佢出嚟養大佢，佢就一定會孝順你算罷啦？人性嘅弱點就係現實你手上有錢，你仲有得俾你，就有權力；你冇錢，你要問佢攞，你就係負累。呢個唔係我作古仔，係生物學、經濟學、心理學夾埋嘅鐵律。你試下今晚同你個仔講，阿仔，我決定將層樓賣咗，拎啲錢同你阿媽環遊世界，使晒佢。你睇下佢個反應係咪即刻變面？佢心裏面嗰句咁我點算，係咪幾乎衝口而出？就係呢一下嘅反應已經出賣咗佢嘅潛意識。所以我成日話老人家最怕嘅文迷病係心慌，病有藥醫，心慌冇藥醫。你戶口冇錢，你連去街市買條魚都要就住，你仲點樣有底氣話俾人知你活得有尊嚴？你仲點樣喺仔女面前抬起頭？你以為你奉獻晒所有嘢，佢哋會感激我話？你知人性嘅真相就係容易得到嘅嘢，唔會珍惜你主動塞俾佢嘅錢。佢覺得係老奉佢求你，佢等佢餓到荒先至得到嘅錢，佢先至會當係寶。呢個就係吊高嚟賣嘅智慧。你唔好嫌我講得市儈，經營家庭關係，某程度上同做生意冇分別。你再諗深一層，點解嗰啲愈自私愈捨得使錢喺自己身上嘅老人家仔女反而愈尊重？因為你仲有利用價值，唔止咁簡單。你肯使錢，代表你有活力，你有品味，你對生活有要求。你每個禮拜去半島酒店飲下午茶，你着住件靚衫去睇畫展，你去日本食飛機貨嘅黐身。你嘅生活檔次，你嘅見識遠遠高過嗰啲淨係識得等錢使嘅後生仔。你個仔見你活得仲精彩過佢，佢自然會高看你一眼。佢會覺得阿爸呢條老嘢仲有貨，仲玩得佢唔敢怠慢你，因為佢知你唔使靠佢。呢種玩世不恭嘅態度，其實係一種降維打擊。你唔好再同佢哋討論錢，要點樣慳。你要同佢哋討論錢要點樣花，你活到咁上下，仲要委屈自己食隔夜鬆傻嘅，你要去食最好嘅，玩未玩過嘅。你試下同你個仔講，你最近學識咗品酒，一支靚波爾多要幾千蚊，你覺得好值？你睇下佢咩反應？佢會覺得哇，阿爸識嘢喎，佢對你嘅敬畏即刻多咗幾分。因為你跳出咗佢心目中老人等死嘅框架。再講一個實例，我有個讀者，佢阿媽就係高手，佢阿媽成日喺佢哋面前扮窮，話自己啲錢好掹緊，但另一方面又成日約埋啲姊妹去歐洲掃貨，買幾個名牌手袋返嚟，影相擺上網，仲要踢埋個仔。個仔心諗，
阿媽咁識嘆，仲使得咁開心，即係佢財政好穩陣啦。呢個阿媽從來唔會問仔女攞錢，反而間唔中會請佢哋食餐幾千蚊嘅飯。久而久之，呢幾個仔女對阿媽嘅態度係又敬又畏，敬嘅係佢嘅生活態度，畏嘅係佢嘅財政實力。你話呢種孤寒對仔女，孤寒對自己慷慨，係咪高明到絕？你有冇聽過生隻貓入眼？呢句俗語就係形容人見錢開眼，乜嘢親情都擺埋一邊。你唔好怪你啲仔女現實，因為呢個世界本身就係咁運作。你嘅責任就係要識穿呢個現實，然後利用呢個現實為自己創造一個優雅嘅晚年。你唔使扮偉大，你只要扮清醒。記住我呢句，你預早明白財權即是尊嚴呢個道理，你嘅晚年就如有運行。你唔好等到七老八十先嚟後悔，當初點解咁傻，將副身家一次過送晒出去。你而家要諗嘅唔係點樣留錢，而係點樣用錢，將你嘅財富轉化成你嘅閱歷、你嘅健康、你嘅快樂，呢啲嘢先至係仔女搶唔走，亦都睇唔透嘅。真正遺產，你行出街見到啲長者，一係就面有菜色，一係就神采飛揚，分別喺邊度？就喺佢哋嗰個戶口同埋嗰個心態。你今晚返去望下你個戶口，再望下你個仔女，你心裏面應該有條數。好，尋晚講到財權，今晚我哋要將呢件事升華到最高層次。你準備好未？斟滿杯酒，因為跟住落嚟呢番說話可能會徹底改變你點樣睇自己嘅人生。你仲記唔記得你細個嗰陣係點樣睇你阿爸阿媽？你尊敬佢哋係因為佢哋揾到錢養大你，定係因為佢哋活出一種你向往嘅態度？我夠膽寫包單係後者。一個人有冇型有冇款，同佢銀行戶口有幾多個零根本係兩回事。你而家為人父母有冇諗過，你喺仔女心目中究竟係一個普通人肉提款機，定係一個人生導師？如果你淨係識得留錢，你只係做緊一部自動櫃員機嘅角色，先完錢就拜拜。但你如果留低嘅係一種生活嘅智慧，一種面對逆境嘅人性，一種即使老咗都要靚嘅態度，你個仔女先至會一世銘記。呢啲嘢唔使錢買，但價值連城。你試下諗下，你個仔第日同人講起你，佢會話我阿爸留咗層樓俾我，定係我阿爸教我點樣做人？前者聽完得個悶字，後者先至係真正嘅傳承。所以我成日話，留錢不如留智慧，留遺產不如留榜樣。你點樣老去，就係你留俾佢哋最活生生嘅教材。你如果病歪歪、苦口苦面，日日淨係識得睇電視等食飯，你個仔女睇到嘅就係一個等死嘅示範。但如果你七老八十，仲會執靚個頭，着件 sharp 醒嘅恤衫，同佢哋講你最近去咗邊度旅行，食咗啲乜嘢好嘢，識咗啲乜嘢新朋友，你個仔女會覺得哇，老豆老母原來可以咁樣生活㗎。呢種震撼遠比留一筆錢俾佢哋去供樓嚟得深遠同有意義。你成日驚自己使晒啲錢，老咗冇人養，但你有冇諗過，一個戶口長期有錢但靈魂乾枯嘅老人，同一個戶口接近清零但大腦裝滿精彩回憶嘅老人，邊個先係真正嘅富足？我同你計一條數，你食一餐幾千蚊嘅懷石料理，嗰種味覺嘅享受，嗰種環境嘅氛圍，係會融入你嘅血液，變成你談吐之間嘅修養。你買一幅靚嘅字畫掛喺屋企，每日望住嗰種精神上嘅愉悅，係會提升你成個人嘅氣場。你去一個從未去過嘅國度，同當地人傾偈，感受唔同嘅文化，嗰種眼界嘅開闊，係會令你往後講嘅每一句話都有翻啲斤兩。呢啲就係敗家嘅藝術。
呢個敗字唔係叫你亂咁賭錢落海，而係叫你將啲死錢變成生嘅體驗。錢呢樣嘢你唔使，佢就只係銀行入面嘅一組數字。你死嗰日，佢就係政府嘅遺產稅。但你使咗佢，佢就變成你人生嘅一部分，變成你嘅故事，變成你嘅氣質。呢啲先至係真正入咗你戶口。你個人嘅戶口唔係銀行嗰個嘅財富。呢啲財富賊仔偷唔走，仔女揸唔到，仲會跟住你一齊入棺材，陪你去下一個世界繼續威。講到呢度，你可能心入面有條刺，我咁做會唔會好自私？會唔會對仔女唔住？傻佬，你將呢種負罪感即刻調出你個腦海。你已經養大佢哋，供佢哋讀書，幫佢哋着衫保暖。你已經完成咗你作為父母嘅所有責任。佢哋而家係成年人，有手有腳，佢哋嘅人生係佢哋自己嘅，唔係你嘅責任。由佢哋18歲嗰年已經完結，剩下嘅時間係上天俾你嘅 bonus， 係屬於你自己嘅獎勵。你仲記得你後生嗰陣，未結婚，未有細路嗰陣，你有幾多夢想？你想去邊度？你想做啲乜？點解而家老咗有晒時間，有咗經驗，反而要將自己鎖喺一個我要留錢俾仔女嘅監獄入面？呢個世界最荒謬嘅事，就係用自己嘅犧牲去換取別人嘅安逸。你犧牲咗自己嘅快樂換嚟嘅，可能只係一個更加無能嘅下一代。你以為你係聖人，你只係一個唔識得愛自己嘅傻瓜。你唔好同我講乜嘢養兒防老，呢個概念喺呢個世代已經 out 到爆。你以為你對佢好，佢就會對你好。人性嘅現實係，你如係表現得好似冇咗佢唔得，佢就如覺得你係負累。但如果你表現得我冇你一樣活得精彩，佢反而會主動黐埋你，因為佢想分享你嘅精彩。呢個就係吸引力法則。放喺親情上面一樣 work。講到最後，我有一個終極建議，可能你會覺得好癲，但我認為呢個先至係對生命最大嘅尊重，就係你臨走之前，你個戶口最好係零。你唔好誤會，我唔係叫你臨死前嗰日先至去碌爆張卡，而係話你要有一個規劃，一個如何將自己一生嘅積累喺有生之年完完整整咁轉化為快樂嘅規劃。你每年使幾多，你仲有幾年，你計到條數就放心去使。呢種清空唔係浪費，而係一種豁達。你諗吓，你走嗰陣兩手空空瀟瀟灑灑，你唔使擔心邊個爭產，唔使擔心遺產稅，唔使擔心邊個覺得你分得不公你嘅人生，以一個圓滿嘅句號作結。而你留俾仔女嘅係一個獨立、堅強、識得享受生命嘅背影。呢個背影會成為佢哋人生路上嘅一盞燈，照亮佢哋自己嘅路。呢種禮物先至係無價人，一世物一世。最緊要係活得招積。你而家行出街望下個天，你仲有氣有力，仲有時間，仲有錢，仲等緊咩？將你嘅負罪感放低。將你嘅計劃書掉埋一邊，去食餐好嘅，去買件靚衫，去訂張機票。你唔係喺度敗家，你係喺度建構一個更高級嘅自己。如果你身邊有見過啲老人家一交出財權就晚景淒涼嘅慘況，又或者你自己覺得老咗，應唔應該將身家全拆？唔使怕醜，喺下面留言區話我知你嘅睇法，大家一人一句。交流下呢啲棺材本嘅智慧，你嘅分享可能救到一個就快行錯路嘅老友記。透視人生，我哋唔賣假溫情，淨係講真話。如果你仲未訂閱，快啲疏掣。我哋呢度唔賣夢，只賣清醒。下一集我會同你講下點樣喺最複雜嘅人際關係入面做一個最自在、最唔使睇人面色嘅人。多謝你今晚坐喺度聽我咁多嘢飲埋呢杯，早啲抖。
記住你嘅人生係你嘅錢使咗先至係你嘅。